主係魚頭炆白蘿蔔。首先，我哋先將啲白蘿蔔切條，等我切。燒紅咗鑊之後咧，我哋就倒啲油同埋啲蒜同埋薑落去個鑊度，將佢炸香咗之後咧，就擺啲白蘿蔔條落去。炒到差唔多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少啲鹽落去，然之後咧就落啲水，之後咧就冚翻佢喎。將啲蘿蔔煮好大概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先醃好嘅魚頭咧就倒入去，之後咧我哋就冚翻個鑊蓋，煮大概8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上鑊啦。咁樣色香味俱全嘅魚頭炆白蘿蔔就搞掂啦！